留意股市嘅投資者都一定留意過世界各地股市指數嘅走勢，但有冇留意過咩係指數呢？指數又點編製而成嘅呢？其實指數係一種對一籃子資產走勢嘅指標，呢籃子嘅資產可以係股票、商品、地區、國家、行業、貨幣或者房地產為對象嘅，主要係等到投資者對某個資產裏邊有個代表性嘅指標參考。世界各地亦有類似嘅參考指數㗎，例如美國嘅標準普爾500指數、日本嘅日經平均指數、德國嘅 DAX 指數、中國嘅上證綜合指數等等。唔同嘅指數就用唔同嘅方法去編製同埋追蹤嘅。譬如上證指數就用交易所上市嘅全部股票嚟計算。另外有啲指數就用幾十隻或者幾百隻較有代表性嘅股票嚟計算嘅。譬如標準普爾500指數就用呢個方法啦，佢係用500隻嘅股票做代表而編製而成嘅。咁咩係藍籌股呢？頭先講到有啲指數係用幾十隻或者幾百隻較有代表性嘅股票嚟計算嘅，而恒生指數就用呢個方法編製噶啦。佢大概係以50隻較有代表性股票編製而成嘅，而成為指數嘅成分股，呢啲股票就叫做藍籌股啦。入選條件大致上就係以公司嘅市值同埋股票嘅成交額而定嘅，而每個季度恒生指數有限公司都會檢討成分股，例如增加或者減少成分股嘅數量或者比重嘅。唔同嘅藍籌股佔恒生指數嘅比重都唔一樣，暫時佔最重嘅係騰訊控股，其次就係匯豐控股。由於恒生指數已經涵蓋咗過一年香港所有上市公司市值嘅70%，所以恒生指數同埋藍籌股可以作為參考香港股市行情同埋經濟嘅一種重要指標。美國有3大指數，分別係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納斯達克綜合指數同埋標準普爾500指數。當中標準普爾500指數係由標準普爾公司喺1957年創立嘅，係繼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之後全美國第2大嘅指數。相比起另外2個美國嘅指數，標準普爾500指數因為喺美國唔同嘅行業去選取咗500隻市值最高嘅股票去編製，而成分股當中包括唔同嘅行業，例如我哋熟悉嘅 Apple 啦、Nike 同埋 Honeywell 等等，所以指數嘅走勢相當之穩定同埋具有代表性嘅。咁上證指數係咩嚟呢？同標準普爾500指數唔同嘅，上證指數就係用上海證券交易所所有上市嘅公司編製而成嘅，即係每一隻股票都係指數嘅成分股。所以每當有新公司掛牌上市嘅時候，指數嘅市盈率亦都會跟住調整。上證指數喺1991年嘅7月15號正式公布，1990年10月19號就係基準日，基數點100。雖然比較起其他國家地區嘅指數較遲起步，但由於近年中國經濟發展迅速，同埋上海證券交易所成交量龐大，令到國內外投資者更加關注上證指數嘅走勢。咁股票指數有冇參考性呢？指數最主要係用於俾投資者一個股票市場大概嘅走勢，當然未必市升就股升啦。情況就好似主人同埋寵物一樣，指數就係主人，股票就係寵物，而唔同嘅寵物都會有唔同嘅性格，有啲就會活潑啲、跑快啲，有啲就比較會跟住主人嘅步伐。不過主人最終都係拖住寵物走嘅，所以寵物行走嘅大方向仍然會跟住主人，即係股票嘅走勢最終都會被指數影響。不過途中可能出現各種唔同波幅嘅情況啫。事實上，根據統計，國家指數升嘅時候，有7成嘅股票亦都會升；跌嘅時候，有9成股票會跟住跌。所以，除咗揀好你嘅寵物之外，留意大市嘅走勢亦都非常之重要嘅。